Let's unbox， 我係杜鳳，又嚟到1個月一次嘅爆箱玩具情報啦。嚟到2月嘅情況啊，咁啊呢個月咧遲咗少少做，因為我去咗日本啱翻嘅。不過咧遲到好過冇到啦吓。咁啊，2月7號咧有一個 Ultraman Omega Ultra Sobi 之日 Special Set 吓，軟膠日有啲咁嘅日子嘅咩吓？嗱，咁啊有隻叫咖咩東嘅Armor啦咖咩東 Buster 嘅裝備立體化，然之後咧有一個嘅 sticker， sticker 寶啊，跟住俾你儲貼紙啊，每個月都有新款出啊，你 keep 住買啲軟膠咧就會有啲貼紙送俾你，跟住你可以懟爆落本簿嗰度，咁啊一個超人膠再加本貼紙簿咁樣咯。好，跟住咧都係7號啊，咁有呢個 Legend Rider Couple Samuel 嘅第3彈啊 Kira Version 閃令令版，哇！今年呢啲 Couple Samuel 真係好冇吸引力喎，大佬，佢係咁出啊，但係其實真係麻麻地啊。3、4彈同時間推出，第4彈同日推出，咦有線啊，咁得意嘅，竟然塞咗個線落去呢一 set 嘅 Legend Rider 嗰度。咁啊，喂，呢 set 我之前都有開箱喎，幾正嘅一 set 嘅戒指扭蛋喎。咁啊，今次有咩啊？去到第5彈啦，已經有 Blade， 有海姆，有 Zero One， 有 Stronger。係啊，喂，其實如果大家中意戴呢啲奇形怪狀戒指咧，其實我覺得呢 set 做得幾靚，同埋啲戒指咧都好聚手，好靚噶吓。之後咧去到呢個2月14號啲情人節喎，出呢個 Super Bass 嘅 EX Deluxe Henshin Belt Akuru Lightning Set。嗱，呢一條腰帶咧就係早前大陸 Bandai 出嘅，咁啊基本上咧佢嗰啲聲效咧玩法啊各樣嘢咧係好貼近 CSM 嘅，但係嗰陣時好似好多日本嘅Fuga fans 都投訴啦，喂，點解大陸 Bandai 有條咁正嘅腰帶啊？點解日本冇啊？咁而家終於譯輸出佢又出翻個日本版，咁亦都可以即係換翻做強化方，即係拉尖魚呢一個黃色燈呢一個啦。哇！但係佢而家日本賣咧係賣緊13,750 yen 啊，即係6-7嚿水一條喎，同大陸版嗰個價錢爭好遠喎。好啦，哇，終於都嚟啦！咁啊，戰隊完結之後咧，接住落嚟咧就係呢個宇宙刑事嘅接棒啊！咁呢個月份咧就係呢個宇宙刑事播放嘅月份啦，咁所以咧佢啲 DX 咧就一嘢湧晒過嚟啊！首先咧有今集咧即係宇宙刑事 Infinity 一個主要嘅武器加變身器啊 ，Deluxe Carbon Neon Trigger。好啦，咁啊首先咧可以變槍啦，變機械人啦，同埋變呢個武男嘅3種變形嘅玩法啊，非常之正斗啊！咁另外咧都係入啲 items 嗰啲嘢啦，呢個情感電芯啊，呢個 Emerald Gear 一嘢塞落去咧，咁啊撳呢個 trigger 就可以變精雀啊，可以變身啊！佢係扭動佢個表情咧，見個表情變咗咁啊，就可以開呢個必殺技啊！好啦，咁啊封面就係咁樣嘅，咁啊基本版呢個咧就會有2粒嘅電芯送俾大家啦。除咗 Infinity 之外咧，咁其餘2位宇宙刑事咧都有佢嘅武裝嘅。咁啊變戰鬥機啊，跟住武裝啊，跟住變劍啊，咁啊有幾種玩法去配合翻嗰個武男啦。咁亦都有佢嗰個專屬嘅 Emerald Gear 啊。咁一拍個電芯落去咧，跟住嗰個劍咧就會彈開對逆變戰鬥機。另外Lumine 嗰個支援武器嗰個電轉車啊，咁啊之後咧又可以拍翻機械人啦，跟住又可以獨立變成嗰個電轉啦，變落嗰個武男嗰度啦。咁亦都有佢專用嘅 Emerald Gear， 咁啊 Roboto 合體變形。咁啊將個電芯拍落去之後咧，咁嗰啲電轉會喐，跟住嗰個頭又會轉啊，咁好多聯動嘅玩法嘅。同埋咧，如果大家咧即係貪心啲啦，或者即係好中意呢個宇宙刑事系列咧，咁啊可以買呢個嘅大 set 裝啊，咁一嘢咧就有1、2、3、4有7個電芯啊，仲有一個係 set 限定嘅 gear 添，咁啊封面亦都靚好多啦。咁啊當然啦，你買咗個散裝之後咧，咁呢啲 Emerald Gear 咧都可以咁樣去散買嘅。咁啊另外有空心膠公仔啦。
跟住咧佢有一個叫做 Pura della Neo 啊 Cosmo Gabbanion， 咁呢個就係模型咯，即係之前戰隊嗰啲模型咁樣咯。咁啊，雖然模型咁大咧，都可以有3段變形嘅機械人槍母艦。咁啊，全高155mm，咁啊，各關節可動，即係好似以前戰隊咁樣咯。你想玩嗰啲身形靚啲啊，可動高啲咧，就可以玩呢個模型版。咁但係如果你想大件啲，有聲效有剩咧，就可以買 DX 版噶嘛，任君選擇啦。跟住呢個叫做 Mega Scale 嘅 Figure Gaban Infinity， 咁啊一個新嘅系列啦，咁啊超大隻，咁啊全身有9節關節可動啦。不過咧，嗰啲關節好肉酸啊，可動亦都係好少啦，好無謂一啲可動。咁啊有啲似以前細個玩嗰啲玩具啊，但係可惜佢嘅價錢就唔係細個啲價錢咯，即係呢隻嘢6300幾 yen 啊，即係300幾蚊呢隻嘢要。不過日本現場睇咧，佢嗰隻電導色係幾靚嘅。Infinity 之外呢個布之多都有出嘅。咁不過咧仲有一件事啊，就係佢雖然收你300幾蚊啦，咁啲可動又差，咁再加上佢背脊係完全冇上色嘅，咁呢個係有少少令人卻步嘅。好啦，之後同日咧都係2月14啊，頭先嗰堆嘢全部係2月14情人節出㗎，哇！血腥情人節啊！咁有呢個 Kamen Rider Action Figure、Kamen Rider Z 嘅 Gundam Storm 一個新嘅強化形態啊，大隻佬形態啊，超大隻。咁另外有埋嗰個回轉炮喎。今年呢一個規仔版都出得幾進取喎，好多個 form 都有出到啊！咁16號咧就有呢一個裝動 Kamen Rider Z 嘅第3彈啊 ，feature Kamen Rider Gabu， 話呢個 Plasma Booster 喎，跟住之後即係 Inazuma 嗰啲都齊晒。咁另外仲有呢個 Lux 啦 ，Kamen Rider Lux， 咁啊亦都好多武器俾翻佢。咦，跟住Gabu呢個係個劇場版嗰個形態喎，劇場版嗰個奸角都有埋。呢個叫 Gali-Ace 啊，咁呢啲亦都係真係得裝動會出咯 ，SHF 咁機會都好微啊！呢啲劇場版啲 form， 頂你佢一個 Inazuma 嘅 body， 但係佢有呢個 Plasma 咁同埋 Inazuma 嗰啲手腳，即係你要買2 set 嘅2號仔喎。好啦，情人節之後咧，18號、19號中旬呢啲都冇乜特別咧，都係啲扭蛋嘢啦。好啦，去到21號咧。有呢個 Deluxe Durumea Kabusenmu 啊，有個好似蝙蝠咁樣嘅架撐啦，發光可以轉，亦都有聲，係咯，嗱有呢個橙色燈呢個啦，Gundam Storm， 咁啊，另外亦都有呢個 Oluderumu， 咁啊2種嘅 Power Up 嘅形態啊，藍燈同埋橙燈。好，跟住就有 Deluxe Toriburu Jesha。一個全新嘅武器，一個回旋炮，跟住又可以懟3個啲夢境膠囊落去啊！跟住就可以超回旋嗰個炮身，嘣嘣嘣嘣嘣咁射，哇！不過個設計真係好肉酸喎，大佬喎，真係好肉酸啊！支嘢唔係好識點樣講啊！跟住有呢個 Mini Pura 超宇宙刑事 Carbon Infinity， 呢一個先係 Mini Pura， 頭先嗰個模型唔係 Mini Pura 嚟嘅，但係呢一個 Mini Pura 真係好差喎，同戰隊個 Mini Pura 爭好遠。不過咧佢另外咧呢把劍同埋呢個電鑽咧就可以駁翻落頭先我講嗰個好靚嗰個模型嗰度。所以咧呢隻同埋呢一把槍咧就係送嘅啲豬頭骨嚟嘅，即係最主要都係買呢2個架撐咧，俾翻嗰個靚嗰個模型去用咯。好，跟住28號咧，亦都有呢個規仔版啊 ，Kamen Rider Action Figure 嘅 Lord 3 3號仔嘅玩具啊。咁啊，哇，嗰個硬嘅斗篷啊，真係有啲難接受。不過就算佢出 SHF 咧，都係呢啲咁嘅硬斗篷噶啦。咁如果呢一個收你200零蚊咁都可以嘅，咁樣呢個 pose 擺喺度都幾靚嘅。咁次去日本咧，其實我喺好多商場咧見到呢一個嘅叫做哥茲 Buster 嘅玩具系列啦，就係一啲細隻嘅可動哥斯拉嘅玩具系列啦。咁我諗咗好耐買唔買，佢大概
係800零到900 yen 一隻啦，出咗都有5、6個款嘅。咁但係話呢個月咧佢出呢個 Kingo Kindora 喎，喂呢隻我真係好想買啊！呢隻嘢要2200 yen 啊，隻哥斯拉都係賣緊800幾 yen 咋。嗱，咁呢些嘢都係2月下旬嘅。嗱，咁我今次日本啊抽咗好多拉打嗰啲 item 鎖匙扣啦。咁呢個月咧戰隊都會出嘅。咁啊有呢個 Deca Ranger 嗰個 SB License 啊。咁啊呢個 Deca Master 嗰個啦，是戰隊啦，跟住有 Ranger Key 啊，有 Ledo 同埋 Silver。哇 Brave In 喎，獸電戰隊個電池喎。咁另外就有呢個 Don Brasa 嗰個 Gear 啦。啲老人嗰個手環喎，喂呢個我有啲想要喎。如果去開日本嘅話咧，都可以咁樣去散抽下。好啦，睇完一般發售咧，接住落嚟去埋呢個 Tamashii Nation 啊雲 Web 呢邊望埋啊吓。咁啊見到咧裏邊咧好多嘢再版喎。嗱呢個布洛尼會再版啦，路飛會再版啦。咁啊呢個蒂拿真骨雕又再版啦。咁之後咧。SHF 嘅 Super Mario 喎，係啦，咁啊2月21號咧就會出嘅，咁 Mario 啦，哇都幾靚，好 QQ 喎，咁啊有蘑菇啦，有嗰個磚頭啊，有啲錢叮咁樣俾撞落去嗰個啦，嗱配件就唔算好多嘅，但係就幾得意啦，4000 yen，即係2嚿水左右，哇大鑊咯 ，Luigi 啊、Yoshi 啊同埋富巴都會出喎。係咯，睇埋 Luigi 先 ，Luigi 咁啊會高過 Mario 嘅，有紅龜喎，正喎，玩孖車呢個紅龜係最好啊！哇，佢個配件咧係比 Mario 再少啲嘅喎，哇頂你啊！佢有個 Option Park Set 喎 ，Super Mario， 咁啲怪獸啊，嗰啲水管啊，仲有嗰啲多幾嚿啲磚頭啊，咁你要買埋呢一個咧。你先可以砌到啲 game 裏邊嗰啲情景咯，哇都幾識揾錢喎。好，咁之後咧都係21號啊，有呢個 SHF Ultraman Omega 嘅 Reckless 嘅 Armor 咁啊，今年 Omega 嘅一大特色啦，就可以同呢個同伴怪獸合體啊，咁啊變成武裝同埋變成武器俾佢使用啦。咁我覺得都幾有呢個超鬥士激轉嗰種感覺嘅，不過今年 Omega 個人氣啊真係麻麻地。咁但係 OK 嘅，我覺得個造型唔差嘅。好，之後咧去到呢個2月28號咧有呢個 Robot Tamashii 啊 Robot 雲嘅 UFO Robot Grand Taisa， 哇咁啊紀念呢一個 Grand Taisa 放送50週年啊，宇宙王者登場啊，咁一個咧好經典嘅 Grand Taisa 巨靈神嘅造型啦。佢都幾好啊！佢靚得嚟咧，佢又冇乜點話好魔改啦，即係咁執一執嗰個身形咁，但係成個感覺咧都好懷舊啊！有埋個 W High Can， 哇，可以2把嘢合翻體變嗰個巨大嘅鏟啦、飛拳啊咁樣啦。好啦，之後2月28號咧有呢個超合金魂啊 GX118 Boludex 5呢個菲律賓版嘅 V 型電池盒啊，哇！嗱，我睇咗幾集咧，咁套戲係 OK 嘅，你可以見到成個製作班底咧係好有愛嘅，咁啊盡量咧都將動畫版咧完全重現翻俾大家睇嘅。咁可惜咧就係我自己唔係咁中意呢啲魔改得咁緊要嘅機械人嘅。咁當然啦，好多朋友都覺得呢個菲律賓版嘅 V 型好靚仔好型啦，咁係靚嘅，但係我自己就覺得誇張得滯啦，咁係咯，造型咁鬼複雜咧，咁都可以重現翻呢個分體合體咧，其實真係有啲勁嘅。好啦，之後咧就接住落嚟咧，就係一啲大家已經訂咗嘅產品，今個月就會派貨嘅。咁啊，首先咧就有呢一個 SHF 嘅 Spider Kumoles 啊，咁啊呢個 Jeremy 啊。哇！平時戰隊咧，即係 SHF 都係出紅戰士啫嘛。咁呢一個黃樣戰隊咧，真係極高人氣。即係除咗阿哥之外咧，咁連呢個 Jeremy 都可以出埋 SHF 喎，有啲勁喎。咁我覺得佢可以講話係咧近呢10年裏邊咧最正最型嘅追加戰士啊。咁所以咧佢都好多 fans 啊。咁啊配件亦都好多啦，個噴油槍啊，個短刀啊，全部都齊晒嘅。好啦，之後咧有呢個 SHF 嘅最長老啊，
竟然咁都有得出 SHF 啊！咁喺菲利篇裏邊都幾緊要嘅大長老，因為佢幫阿無限同埋阿吳範咧就谷晒潛能出嚟啊！咁啊快速幫佢哋強化啦。哇，都幾勁喎！有埋張凳咧，超大隻喎，大長老嗱就係呢個幫阿無限咧提升摸一摸個頭啊，就可以幫佢哋啲潛能谷晒出嚟啊！哇，隻大長老都33000 yen 喎，千幾蚊喎，1500-16蚊喎。好，跟住咧有呢個 SHF 嘅希羅油喎，之前啱啱就出咗呢個馬莎啦，跟住咧出呢個希羅。哇！短褲背心死小孩經典造型啊！咁另外有埋手槍啦，自動引爆嗰個裝置都有埋個手掣，係咯，表情有4款俾你換。咁不過哇個樣真係好似麻麻地喎，仲要賣到成10000 yen 添。好啦，之後2月24號有呢個 SHF 嘅巴頓啊，大怪鳥巴頓啊，佢雖然咧好大份啦，但係嗰啲可動都唔錯喎。嗱，有埋一個噴火嘅 effect 啦，嗱，噴火 effect 當然要加埋佐菲啦，一個好經典嘅迷因啊，就係咧呢個焰頭隊長啊，即係當年拍攝嘅一個錯誤咧，咁啊令到阿佐菲俾人笑足一世，係啊，令到太郎都陷入苦戰嘅，呢隻嘢都幾勁嘅。好啦，2月17號咧有呢個 SHF Cyclone 2號 Kamen Rider The Next 啊，哇！咁啊，買得 The Next 嘅真骨雕咁架車啊，當然要入埋啦。因為呢架車咧冇出過噶，1號架車咧 SHF 以前出過，但係2號呢一架咧同樣係Honda車款嘅車咧就冇出過嘅。嗱，不過車身咧又係嗰個問題咯，佢冇晒戲裏邊嗰啲貼紙啊，係啊，連最基本Honda嗰個 logo 都冇埋啊，係哇有啲失色噶，係好似冇咗啲嘢咁樣咯。架車就未必個個買啦，咁但係呢隻真骨雕嘅2號啊，The Next 版本咧，咁一定大家都會買啦，係嘛？咁啊對翻都差唔多1年前咯，咁啊出咗1號，咁啊1年之後咧出埋2號，咁啊2號咧亦都同1號一樣啦，The Next 版咧就係污糟邋遢啦，啲頭盔爛晒啊咁樣啦。嗱，咁而家唔係好清楚，因為咧佢背脊咧個 Suka logo 咧，佢戲裏邊係專登咧搽到花晒，咁同埋手套上邊個 Suka logo 咧亦都俾佢整到爛晒嘅，咁想睇下隻公仔咧到底整出嚟有冇嗰個感覺啊？咁到時咧開箱同大家再望一望啦。話大高野八成個樣就真係有啲微妙啊，唔係話好似咯。好啦，之後2月24號咧，亦都有呢個 SHF 嘅 Shoma 啊，山真啊。咁啊，啱啱大家就喺香港咧就見完真人啦，非常之友善同可愛嘅一個年青人啊嗱。不過呢一隻嘅 SHF 咧好老實啦，個樣啊真係有啲奇怪啊，唔係話咁似咯，有啲恐怖嘅樣。不過哇呢個笑笑口呢個好似仲恐怖啊，有埋包糖俾佢，哇有少少嘔心啊！嗱，不過我啊訂咗嘅，咁啊到陣時睇實物會唔會好啲？因為有陣時咧，佢官圖影得衰嘅，實物咧有幾次都係靚過官圖嘅。咁到陣時開完同大家先再睇下隻嘢做得好唔好啦。好啦，之後咧，哇有呢個第一百打 Ogu Kamen Rider 先 Kamen Rider 版本啊，又出呢隻先 Kamen Rider 出過好多次咯，1號大佬。都係嗰件好核突嗰件褸啦，衣不稱身嗰件褸啦，佢又送咗隻蝗蟲嘅手啦，咁啊有埋風女嗰把刀啦，咁啊同埋有埋呢個核突嘅懷舊電話啦，咁亦都可以俾你換翻有頸巾同冇頸巾啦，一開頭佢係冇頸巾噶嘛，配件都幾多嘅，咁對於已經買咗幾次嘅朋友嚟講呢，個吸引力好似都唔係話太大，咁但係如果你冇買過嘅話呢，直接買呢隻都幾開心嘅。好啦，咁之後亦都有呢個新 Ultraman 嘅 Special Edition 啊，有幾 special 啊，又係有翻出嘅，咁啊就咁睇就分別不太大啦，有埋死光拍屎，有個光輪，有埋嗰個變身嗰個變身器，咁啊 effect 就會多翻啲咯。好啦，咁啊，今個月咧暫時就咁多啦，都話今個月都幾多嘢喎，大佬。不過唔怕啦，2月份大家有利是錢啊嘛，咁啊可以
少少支援下大家個使費啦。咁希望呢條片咧都可以幫到大家咧，睇下2月份咧因應下自己嗰啲錢點樣使啦嚇。好，咁啊，今集暫時講住咁多先啦。中意條影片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睇，同埋記得訂閱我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Instagram。我哋下集再見，拜拜。